全部都係俾我㗎。你意思係要我點火啊？傳說呢個故事係阿斯陀仙人嘅師傅，亦即係嗰一位扎色羅仙人嘅一個自身體驗嚟。扎色羅仙人因為呢個難以置信嘅經歷，令佢嘅心靈受到強烈嘅衝擊。因為咁，佢領悟到呢個浩大嘅世界嘅因果道理，進入另一個境界。你同我好好聽住。係。南方出現咗一股巨大嘅力量，你聽日就準備落山，一直向住南面探索，直至揾到嗰位尊貴嘅人。係，我知道啦。不過，嗰個尊貴嘅人到底係咩人嚟呢？如果冇推斷錯，嗰個尊貴嘅人好有可能將會成為呢個世界嘅王。蒸發王，森林嘅所有動物似乎有嘢要稟告皇上。到底咩事呢？稟告皇上，皇后而家咩話？冇嘢，冇嘢。陛下，冇嘢，到底係咪真㗎？係啊，我之前發咗一個夢，一隻有6隻象牙、高貴又優雅嘅白象，就喺我嘅面前入咗我嘅體內，真係一個不可思議嘅夢。係啊，連森林嘅野獸都係咁，佢哋好似喺度期待緊即將發生嘅事。喺呢度嘅所有動物，甚至係世界上一切嘅有靈之物，都好似喺度祝福緊我哋。睇下，明明就快到乾旱期，但係河流一啲乾旱嘅跡象都冇。你講得好啱，唔通呢個係上天嘅祝福？睇嚟我哋呢個咁偉大嘅細路，係上天賜予我哋嘅禮物。我有一種預感，呢個就嚟出世嘅細路會為呢個世界帶嚟美好嘅景象，就好似呢一片天空咁，會一直伸延落去。
耐之前，喜馬拉雅山嘅山巒附近，靠近印度河流域附近嘅一帶，係亞利安民族族人嘅定居地。佢哋分別向住東面同埋南面同時進攻，成功征服咗印度當地原居民，吞併完所有土地之後，自封為王。各地相繼衍生大小王國，而國家勢力日漸強大嘅憍薩羅王國，正打算吞併位於佢哋附近、資源豐富嘅釋迦國。佢哋係對唔住啊！小心啲啊，咪行到唔帶眼啊！好對唔住啊，因為我而家好趕時間啊！等陣先，你手上面攞住嘅嘢好似唔錯。呢啲嘢對我嚟講好重要㗎。將佢交俾我嘅話，我就原諒你啊！不如就一於咁話啦。好啊，企喺度啊！喂，唔係走啊！大啲追啊！你哋咪俾佢走啦！企喺度啊！企喺度啊！佢走咗去邊啊？今次算佢好彩，下次俾我見到佢就知味道。63，你知唔知嗰啲布匹嘅價值可以抵得上5、6個你呢種咁嘅奴隸㗎？求下你放過佢啊！當我求下你啊，俾我代替佢受罪啊！哼，你嘅身體要用嚟賣錢嘅，如果刮花咗，價錢都會降低。好啦，查普拉，俾多一個機會你，攞翻所有布匹翻嚟啦。限你喺3日之內搞掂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就將你媽媽賣俾其他人。知道未啊？我一定會攞翻嚟嘅。查普拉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唔可以同媽媽分開嘅。喂，做咩啊？入嚟啊！有賊啊！大家幫我捉住個賊啊！企喺度啊！豈有此理！你都幾大膽啊！夠膽偷我嘢！一齊搞返佢！好啊，點可以俾佢哋將媽媽賣俾其他人㗎？我一定要快啲攞翻嗰啲布先至得。你做咩一個人喺度自言自語咁怪啊？哦，係你，俾翻啲布我，有咩好笑喎？你夠膽自己一個人走嚟我哋地頭條交嗌係嘛？本來都諗住讚下你嘅。就送份見面禮俾佢啦！好痛啊！哦。
一招，不過可惜你呢種雕蟲小技對我哋嚟講冇用啊！你就即管嗌啦，橫掂會有人嚟救你嘅。俾翻啲保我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啊！呢間屋又會咁簡陋都有嘅。你終於都醒啦！等一陣啊，我叫姐姐過嚟幫你睇下。坐喺度唔好亂喐啊！做咩啊？係咪唔啱你胃口啊？呢種係用附近嘅草藥煮成嘅湯嚟㗎，好苦咧。我叫做塔塔啊，你呢？我叫查普拉。我知你好辛苦咁揾緊啲布，不過唔好意思啊，已經賣咗啦。咩話？喺我哋呢度嘅規矩就係，只要為咗生存，就算隨便偷人哋嘢都完全冇問題。要怪就怪你自己行路唔帶眼，你收聲！如果我攞唔翻啲布，咁媽媽就會俾人賣走。真係咁嘅話，我以後就見唔到媽媽噶啦。不如咁啦，一齊救你媽媽出嚟。要點樣救啊？你哋全部都係我嘅貨物嚟，咪行到有神冇氣咁丟晒我啲架，你哋瞓醒未㗎？再行快啲啊！真係好可憐啊！睇嚟去奴隸市場販賣。媽媽，查普拉，你就留喺呢一度啦，發生咩事都唔好亂喐。睇嚟今次奴隸市場應該都會幾熱鬧啊，可以賣到好價錢啊！有冇事啊？查普拉，塔塔，真係不可思議啊！咁唔通呢位就係？佢哋係嬌薩羅國軍隊，睇嚟係打算攻打加皮羅城。加皮羅城？嗰度係釋迦國嘅首都，嬌薩羅國一直都想吞併資源豐厚嘅釋迦國。再咁落去，佢哋會經過我哋嘅村莊㗎。
邊佢哋，我留手。嗰個人就係將軍。媽媽，姐姐。我發誓一定會幫你哋報仇。塔塔，我都會幫你手㗎。預祝我軍勝利啊！好。軍隊人數咁多，要點先可以接近到嗰個將軍呢？呢場交俾我，我諗到一個辦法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借你嘅身體嚟用下。有鬼啊！咩人啊？停低啊！停低啊！入侵者啊！人嚟啊！發生咩事啊？快啲攻擊啊！大家齊上！細路，你到底係咪要咩料啊？塔塔，殺咗佢！係蝗蟲啊！啲蝗蟲飛緊過嚟啊！大家緊守崗位！塔塔，快追佢啊！你走唔甩嘅。救我啊！人哋快啲救我啊！快救我啊！救我啊！死啦！我要幫塔塔報仇。救我啊！人嚟啊！我到底想要咩呢？唔通我要成世做奴隸，直到死都要俾人虐待？想要咩都得㗎，快啲救我啊！人嚟啊！快啲救我啊！塔塔，你原諒我，我要利用呢個男人去換出權力翻嚟。呢個係上天賜俾我嘅，一生人只有一次嘅機會嚟啊！塔塔，我
我決定去驕殺羅國。我會利用呢個人喺軍隊入邊建立我嘅地位，我一定要出人頭地。因為如果我唔咁樣做嘅話，我呢啲奴隸就冇得翻身。國王陛下，驕殺羅國軍隊，似乎一夜之間喺羅西尼河一帶撤退晒啊！咩話？因為蝗蟲侵襲，敵方軍糧一夜之間冇晒，最後迫於無奈決定全軍撤退。而且聽講驕殺羅國嘅布達伊將軍亦都失蹤咗啊！魔爺，你見點啊？我冇事，多謝你關心。冇事就太好啦。今次之所以可以避過一戰，都係託呢個細路嘅福咋。冇錯。咁嘅話，你回國嗰陣，一路上都會好安全。係，可以喺嗰度生呢個細路出嚟。塔塔，多謝你肯原諒我。塔塔，麻煩你同我媽媽講，我終有一日一定會翻嚟接佢嘅。好啦，再見啦，塔塔。咩話？佢係布達伊將軍啊！布達伊將軍受咗傷啦！喂，快啲揾人嚟啦！有事啦！要快啲揾人嚟醫佢。將軍佢點啊？係咪你救咗當時已經暈咗嘅我啊？啊，將軍，暫時唔好喐住啊！過嚟啊！你係我救命恩人，我應該點報答你好啊？你覺得咧？只要你好好休息就得啦。好啊，估唔到我竟然會變得咁虛弱啊！不如咁啊，不如你加入軍隊幫我手好唔好啊？我好樂意啊，將軍。即刻停叫！王妃，王妃，如果想去驅離國嘅話，咁就一定要經過呢條羅西尼河先得嘅。不如我哋今晚就喺度露宿先啦。王妃而家情況點啊？佢而家仲喺床度休息緊啊！咁多位，繼續緊守崗位。係。而家周圍一啲風都冇。喺樹上邊嘅葉喐都冇喐過。咩事啊？呢啲溫暖嘅光線係成個森林好似充滿晒生機咁啊！終於出咗世啦！王子誕生咗啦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
國嘅王子終於誕生咗啦！恭喜晒啊！恭喜晒啊！恭喜晒啊！你聽下，全世界都喺度祝福緊你，真係個不可思議嘅細路。王妃點啊？王妃，王妃而家好危險啊！快啲啟程回城！王妃啊！魔爺，係皇上，過嚟睇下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細路。我已經諗好叫咩名，就叫佢悉達多，好唔好啊？叫佢悉達多。佢嘅意思即係達成目標咁解。個名唔錯啊！魔爺，皇上，悉達多將來一定會成為一個好偉大嘅人，而且仲擁有偉大嘅靈魂同偉大嘅信念並存。魔爺，你可以嚟呢度真係太好啦，阿斯陀仙人。可以有偉大聖者你親自送嚟嘅祝福，真係光榮。有咩唔妥啊，阿斯陀仙人？你睇下呢個細路隻手，一隻手嘅手指指向天，而另一隻手嘅手指指向地，朝天朝地，簡直係天上天下唯我獨尊嘅意思。呢個細路將來一定會成為世界嘅王。可惜我已經咁大年紀，未必可以親眼睇下佢嘅成長。王子你喺邊啊？王子，奇怪啦，王子到底去咗邊呢吓？國王陛下話一定要揾翻佢翻嚟噶。嗰塔尼大臣，王子，你哋話過呢個世界係被分為4種階級噶，係唔係啊？講得冇錯啊！呢個世界大致可以俾人分成4種階級咁多嘅。最高級嘅係婆羅門，佢哋負責主持生活上嗰啲必須嘅儀式同祭祀工作。我國可以繁榮興盛，都係多得婆羅門咋。點解祈禱會令國家繁榮興盛啊？呢一層啊，簡單啲講，就算係王子或者國王，都要遵從婆羅門嘅說話做決定。
婆羅門之下係剎帝利，屬於劍士同貴族。而悉達多王子，你就係屬於階級當中最顯赫、最高級嘅皇族啊！王子啊！等陣，悉達多王子！王子，請王子留步啊！請王子留步，因為國王而家等緊王子㗎。其他階級咧？庶民同商人隸屬嘅階級叫做吠舍級啊！而最低級嘅就係首陀羅，啲奴隸同勞動階層都係呢個級嘅。究竟點解嗰啲奴隸要係最低級嘅？哦，你唔使理呢啲嘢嘅，你父皇就喺度等緊你噶，我哋快啲行啦！我聽講你喺摩羯陀國嘅戰爭，我對你有好大嘅期望，希望你喺釋迦國大顯身手啦。係。父皇。等咗你好耐啦，悉達多。我同你介紹，佢係新嘅將軍，弓箭手帕特卡，係個非常有名嘅人嚟。哦，請多多指教，王子。同一時間，憍薩羅國早已佔據晒位於佢周邊嘅城鎮，全國沉醉喺勝利氣氛之中。又贏咗，真係太好啦！佢係布達伊將軍嘅承繼人，查普拉大人啊！查普拉大人好有型啊！大人，終於都爬到呢個位置。為咗要打低憍薩羅國嘅軍隊，你哋要健康成長，等將來成為一個出色嘅戰士。係啦，老師。上戰場就會死，到底係咪真㗎？咁又唔一定嘅，都有人可以冇事翻嚟㗎。如果真係死咗，又會發生咩事啊？為死者舉行葬禮。葬禮之後，嗰啲死咗嘅人又會變成點啊？我喺呢度嘅職責只係教導知識俾你哋，而唔係嚟同你拗啲咁嘅問題嘅。你哋都要記住，你覺得好悶咧？你哋我都唔想上堂啊！不如我哋偷走出去玩啊！我咁大個都係第一次嚟呢啲地方咋。你講真㗎？悉達多從來未離開過皇宮。係啊，一直喺皇宮度。有盜仔啊！好啦，咪走啊！叫你咪走啊！等陣啦！你做咩啊？隻兔仔走甩咗啦！明明差啲就捉到噶啦，去嗰邊啦。作為生物，竟然要殺其他生物。唔通係發夢？
迪卡，我喐唔到啊！就快撞落去啦！有迪卡，快啲救我啊！點啊？有冇事啊？我即刻過嚟幫手啊！嚟啊！快啲啊！有迪卡，有迪卡！悉達多，你冇事就太好啦，最緊要係你冇事。不過有迪卡佢死咗，佢死咗啦！悉達多，王子殿下，有咩吩咐嘅，即管叫我。唔該晒你，悉達多。好對唔住啊，我咁任性，結果唔緊要噶，瞓返覺，好好休息下。係。悉達多嘅情況點啊？真係好對唔住，日日都係我照顧得佢唔好，先會搞成咁。佢嘅親生媽媽摩耶本身就體弱多病，我知道你已經好俾心機照顧得悉達多好好嘅，所以我都好多謝你。陛下言重啦。悉達多已經10歲，都係時候揾人教下佢武藝傍身。今日起就麻煩你將武藝傳授俾佢，唔使因為王子嘅身份而留守嘅。放心交俾我啦。王子，到你試下。手腕要再用力啲。嚟啦！得咁嘅程度係打唔贏標殺羅軍㗎。好似過分咗啲喎，王子今年先得10歲啫喎。太天真啦！王子，咪落後啊！停手啊！王子，呢份人唔好咁婆媽得唔得啊？快啲停手啊！好對唔住啊！要做一個稱職嘅一國之君，需要嘅並唔係冇用嘅婦人之仁，而係力量。今日到此為止啊！
係父王，你做得好好啊，查普拉，繼續努力啦！夜埋聽日場決賽，獎杯就係你噶啦！我會攞個獎杯翻嚟俾你睇嘅，仲要攞埋勇者嘅稱號。我唔會令布達伊將軍個名蒙羞。查普拉大人，祈求你聽日嘅決賽可以旗開得勝。學咗我條啊！居然係大神個女摩尼卡公主。首先係布達伊將軍個仔查普拉。對優婆蒲達個仔賓地卡。好啦，雙方為咗奪得嬌薩羅王國嘅獎杯，互相以武藝決勝負。咁辛苦先爬到呢個位置。
親聖父，勝利者應該係我。你講咩話？我同你唔一樣，因為我唔可以有任何失敗啊！查普拉好嘢！今次決賽已經有咗結果，查普拉獲勝。結果證明咗查普拉佢係憍薩羅國入邊最強嘅勇士呢個身份，佢得到勇者稱號，同埋呢個憍薩羅王國嘅獎杯。而家嘅我終於可以加入貴族嘅行列啦，已經唔使再做翻奴隸。媽媽，我翻嚟啊！好痛啊！莫妮卡公主，可唔可以再細力啲啊？少少痛算得咩喎？你都唔知人哋頭先睇比賽嗰陣啊，個心痛到裂開咁滯啊！好啦，跟住輪到左腳嘅傷。好痛好痛好痛啊！先再細力少少啊！太好啦！查普拉殿下佢願意娶我哋呢位大小姐，冇嘢比呢件事更值得高興嘅。你太客氣啦！大神願意將你個女兒嫁俾查普拉，我先至覺得光榮啊！嗯？講起上嚟，查普拉殿下不愧係將軍二顧姐姐個仔，完全繼承晒家族嘅武藝啊！我個女可以嫁到俾佢，其實係我哋家族嘅福氣先至啱，真係值得高興啊！我真係越諗越覺得開心啊！係咪你救咗當時已經暈咗嘅我？查普拉，估唔到你份人有會咁好彩喎，居然真係可以得到憍薩羅王國勇者嘅稱號，仲同摩莉卡公主訂婚添啊！完全睇唔出同我哋係同一階級嘅人啊！唔通你想自欺欺人，話俾人哋聽你係另一個階級嘅？係努力嘅成果啫。走啦，今日就你請客啦。到底佢喺度諗緊咩呢？萬一你手頭龍嘅身份揭穿咗，我哋兩個都係冇命嘅。所以呢件事你一定要保密先得，知唔知啊？呢幾年嚟，王子已經進步到呢個地步啦。悉達多佢已經15歲，同以前唔同晒。只不過係訓練咗5年啫，但係身手已經好唔錯，體格亦都比以前更加強壯。悉達多殿下等陣啊！悉達多殿下，請留步啊！咁就會俾你父皇鬧噶！悉達多殿下！今次弊啦，又俾佢走甩咗添。
呢個係命運嚟噶，要怪就唯有怪我哋唔配做佢父母啦。我哋施捨，我哋全部人都俾人遺棄，冇人幫我哋。大發慈悲，求你出手救下我哋啦！求下你幫下我哋啦！呢啲咪屍頭嚟嘅，黃金啊！啲嘢全部屬於我哋噶！你仲唔放手？留俾你哋都冇用啦！就算俾到佢哋有咩用啊？反正佢哋都就嚟死噶啦！所以就等我哋嚟幫你好好保管啊！應該仲有嘢未拎出嚟嘅。等陣先，放咗呢個人走。不過放佢走嘅話，照我說話去做，邊個夠膽對佢出手？咁喺呢度嘅所有人都會人頭落地。佢有咩咁巴閉？算啦，我哋都係聽大家姐講。你知唔知已經派晒所有城堡嘅人出嚟揾你？你都係快啲翻去啦。請問你係？我個名叫麥海拉。仲有，你都係咪再施捨俾呢班人好啲？橫掂佢哋全部唔係老人就係病人，俾屋企人拋棄，最後就唯有喺呢度等死。所以你頭先對佢哋嘅施捨，對嗰啲等死嘅人嚟講，反而係更加殘酷嘅行為。根本冇咁嘅事噶，就算有幾老，有咩病都好，都係人嚟噶。你太天真啦！生老病死，對啲平民嚟講係人之常情。溫室長大嘅你，根本唔會知道我哋一直面對嘅問題，根本唔會知道我哋嘅世界。係咁嘅話，你又知道我啲乜嘢？知唔知我嘅世界係點啊？睇路啊！呢啲係咁嘅嘢，食唔食得落肚㗎？唔止食得，仲要俾錢買。食咗會唔會肚屙㗎？唔好過去啊，會傳染㗎。點解你係都要揀啲咁嘅情景嚟睇嘅？喂，你想做咩？夠膽偷嘢，仲想走？我錄緊啲細路啊，係咪想死啊？仲唔放手？頭先嗰啲就係你想知道嘅世界。只要生存，所有嘅人都一樣要受苦，你都一樣會經歷生老病死，終有一日會死。無論係你定我，抑或係頭先個細路，都係人。麥海拉，今日到此為止先啦。王子殿下，今日嘅天氣真係好好啊！
去城鎮嘅方向，感覺完全唔同。原來大家生活嘅地方係咁嘅。話晒你嘅身份都係王子，同我一齊真係冇問題咩？多謝你，明知有麻煩你都總係咁為我着想嘅。我哋啲平民，平時根本就冇可能接近你呢啲咁嘅貴族，咪話傾偈，連接近都係罪。你咪話過，大家都係人嚟嘅。其實我同你根本就冇乜分別㗎。啱唔啱啊，文海拉？游水啦！啊！嚟啦！可惡啊，文海拉！悉達多，有人話見到你同一個身份卑微嘅平民女子一齊去玩喎。你話身份卑微？佢先至唔卑微啊！你收聲！你遲早都會做呢個釋迦國嘅國王。我希望你可以令國家變得更加強，唔會輸俾憍薩羅國，甚至比佢更加強大。由而家開始，唔准離開皇宮半步，聽到未啊？身份卑微，根本就唔係。悉達多，殺咗佢！殺咗佢！殺殺死佢啊！殺咗佢啊！殺咗佢！悉達多，放開我啊！我要入去見父王啊！唔得啊！幫手啊！父王仲商議緊正事啊！唔知唔得㗎！父王，點解你要派人去捉密海拉啊？我哋而家商議緊啲好重要嘅正事。你快啲放咗密海拉啊！你係咪講緊嗰個女賊啊？父王，如果殺咗密海拉嘅話，我係絕對唔會原諒父王你噶。點解你仲有咁硬頸？而家硬頸嗰個明明就係父王你啊！悉達多，你癲咗！仲有一個平民有咩問題喎？唔好忘記，你仲有管治呢個釋迦國嘅使命喺身嘅。請父王你快啲放咗密海拉啊！王子，王子停口，王子。係咁好啊！不過我有一個條件，如果你肯同鄰國嘅耶輸陀羅公主結婚，國家就會有好大得益。如果你肯應承，我就答應你放咗個女賊。悉達多王子，悉達多殿下，王子，王子，殺咗我！殺咗我！我識唔識邊個係悉達多王子？殺咗佢！殺咗佢啊！殺咗佢！殺咗佢啊！殺咗佢！我知道啦。即刻係放咗密海拉。王子，密海拉，你對佢做過啲乜嘢啊？為咗佢以後都見唔到王子，所以我咪整盲咗佢對眼啦。嗰種感覺真係難以形容，難為我要做醜人。密海拉，你唔值得為我做咁多嘢。好啦，帶佢走。密海拉，就算我冇咗對眼，我都會有個心永遠記住你。可以遇到你，我覺得好幸福。雖然時間好短，但係我真係好開心。
麥海拉。走啊！你一定要做一個偉大嘅國王。麥海拉。悉達多，你啱啱出世嗰陣，阿斯陀仙人預知咗你嘅命運，你會成為一個偉人，成為呢個世界嘅王者。哇！真係好犀利啊，咩都有。好香啊！呢度就係舍衛城啦。呢個地方係憍薩羅國首都。呢個城鎮真係好熱鬧啊！聽人講，查普拉就住喺呢度噶啦。去邊度先可以見到佢呢？行開啲啊！將軍要經過呢度啊！去睇下啦。哦。係查普拉。我哋快啲去睇下啦，去將軍大宅啊！唔使啦，已經足夠。啊？已經好滿足。點解唔去啊？我哋咁辛苦行咗咁多路先嚟到呢一度。佢冇事就得噶啦。我哋憍薩羅王國準備再出兵攻打釋迦國，而家就係出兵攻打釋迦國嘅最佳時機啊！將資源豐富嘅釋迦國聽命入我國。好，大人講得好啱。冇錯啊！冇錯啊！係啊！好啊！東部，睇嚟我哋終於都要開戰啦！同憍薩羅國開戰？好！釋迦國本身太過弱啦，呢幾年我哋成功避免咗好多無謂戰爭，不過今次終於到。只不過你今次要一齊上陣殺敵。你話我？而且你仲要打贏憍薩羅國，繼承我做呢個釋迦國嘅國王，然後令國家變得更強大。究竟點解要選擇打呢場仗？同樣係人類，但要互相殘殺。如果而家唔應戰，我哋國家就會被憍薩羅國吞併噶啦。只不過你咁樣點做一國之君啊？做咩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打仗啦！大家跟住我攻過去啊！俾憍薩羅軍攻入嚟啊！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
啊，王子？淨係識得喺度袖手旁觀，睇住自己嘅部下一個一個咁俾敵人殺死。報告將軍，用嚟塗喺箭頭嘅毒藥已經送到啦。啊，等咗你好耐啦。無論係幾咁強壯嘅人，只要中咗呢支箭，都會必死無疑。你一個人死亡，真係咁值得開心咩？係啊，好興奮添。特別係殺死敵方總帥嘅時候，就更加令人興奮。係啊，好似啲咁嘅縮頭烏龜係絕對唔會明白嘅。悉達多王子，請發施號令啦！王子啊，佢哋個中西方面啦！睇下我點樣殺咗佢立功啦！啲王子，王子！佢哋識家國嘅悉達多王子。王子，呢條交俾我哋，你走先啦！王子！請你離開呢度先啦，呢度好危險啊！淨係識得喺度袖手旁觀，睇住自己嘅部下一個一個俾人殺死。攞到王子嘅有頭啊！最強嘅勇者，佢一支箭根本冇用。我諗到啦。咁樣嘅，好，明明已經射中佢要害，點解好似咩事都冇？
咩事啊？呢股衝擊全身嘅感覺。查普拉！嗰一對眼，簡直好似睇穿晒我所有嘅動作。唔通我要一直俾痛苦纏繞住，到死都冇辦法？查普拉大人！查普拉大人！將軍！將軍！真係太好啦！你哋見識到我啲毒箭嘅厲害未啊？各位釋迦國嘅士兵聽住，係我帕達卡將軍親手將敵方嘅統帥殺死。快啲翻去將件事禀告俾國王聽。今日場仗嘅勝利，全部都係我帕達卡將軍嘅功勞。快撤退！撤退！撤退！王子，我哋都係暫時撤退先啦。撤退啊！保護色達多王子！撤退啊！撤退啊！情況點啊？係咁嘅，箭上面嘅毒已經喺佢身體入邊擴散咗，睇嚟今次我都無能為力啦。莫妮卡公主，睇嚟今場仗嘅結果係兩敗俱傷。請問查普拉大人而家點啊？佢好有可能連今晚都過唔到。情況點啊？聽佢哋講，查普拉佢好似已經冇得救啦。點會咁㗎？查普拉，等一陣啊！佢唔可以有事嘅。查普拉，請你冷靜啲先啦。冇錯啦，阿斯陀仙人，佢可能有辦法都未定㗎。嗰個人喺邊度啊？喜馬拉雅山增遠，喺咁遠嘅地方。等我去啦。有咗我嘅能力，只要一日就夠啦。塔塔，好啦，我而家再寫信。拜託你啦，塔塔。查普拉。等多陣啊，查普拉。
為我個仔祈福啦。咩嚟㗎？係隻象去咯，喺邊度嚟㗎？好似擔住啲嘢喎。係那羅達，睇下你做咗啲咩？那羅達，聽住，你要留心聽清楚。那羅達，聽住。係阿斯陀仙人。你究竟知唔知道，為咗一條人命，喺一路上究竟犧牲咗幾多無辜動物嘅寶貴性命？一定要接受懲罰，然後反省自己嘅罪。我知道自己嘅罪，不過無論有咩後果，我都希望你可以救返查普拉啊！那羅達，聽住，我要你由而家呢刻開始變成野獸，徘徊荒野。斯陀仙人！那羅達大人，發生咗咩事啊？要一小碟白樺樹嘅粉末，跟住再加一滴無葉石楠嘅汁液，然後再加入麥羅花花瓣，之後加埋加里馬樹皮混埋一齊煎出嚟嘅水，咁就係可以救返查普拉嘅秘方啦。係咪有咩事啊？係有可疑嘅女人潛咗入嚟，我諗佢應該係想嚟偷嘢啫。就得我求下你啊！你攞呢啲藥俾查普拉大人食啊！求下你啊，好唔好啊？求下你攞啲藥俾查普拉大人食啊！求下你啊，攞啲藥俾查普拉大人食啊！情況點啊？係心跳同呼吸全部都穩定翻啦。父王，係你。你好好休息下。對唔住，令你咁擔心。係咧，你咁夜未瞓嘅？最近呢排你好似晚晚都瞓唔着啊！其實你係咪有啲咩心事啊？不如你話我聽啊！人出世之後會變老，然後死亡。唔通我永遠都只能夠袖手旁觀，乜嘢都做唔到？睇住身患絕症嘅人受苦，幫唔到手，唔通我只可以眼白白咁睇住佢哋死，由得佢哋跌落絕望嘅黑暗深淵？生存本來就充滿住各種苦難，但係身為王子嘅我，就乜嘢都做唔到，一啲用都冇，俾嗰啲市井之徒或者無名士兵，唔係，我甚至比嗰啲所謂最低賤嘅首陀羅仲更加無知同愚昧。我想知道多啲世界上一切嘅人同事。悉達多殿下，請你休息先啦，耶輸陀羅公主。莫妮卡公主話佢想嚟呢度探下你，但係就俾嗰啲大臣極力阻撓。到聽日應該可以好翻晒噶啦。係啊。你
嘅身份係我布達伊將軍個仔，勇者查普拉。你要忘記晒奴隸時代嘅所有記憶，知唔知？點解突然提翻件事嘅？嗰個女人到底喺邊度揾到嗰啲咁有效嘅藥翻嚟嘅咧？收聲！聽住，咪俾我再聽到有任何人提起嗰個女人嘅嘢。係。唔通佢？查普拉大人嘅情況點樣啊？你問咁多，到底係咪有咩目的啊？當我求下你哋啊！大人佢點樣啊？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要死喺度啊！因為呢個係布達伊將軍嘅命令啊！係邊個？快啲放開嗰個女人啊！查普拉大人，查普拉，你叫佢查普拉？趁而家快啲走！查普拉，快啲，媽媽，好，媽媽，唔通佢？查普拉，我唔會立亂講出去㗎。查普拉，查普拉，查普拉，你冇事就好啦，太好啦！媽媽，你已經咁大個啦，要你等咁耐添，我嚟接你啦，媽媽。咁之弊，咪走啊！查普拉，查普拉，查普拉，快啲走！你嘅身體仲未……要快啲！捉住佢哋！乜佢咁都配做一個勇者咩？區一個手陀螺，居然夠膽呃我哋咁耐，正一蠢材！布達伊將軍，係。根據頭先所講，你喺收養查普拉嗰陣，係完全唔知佢手陀螺嘅身份嘅。冇錯，即係咁多年以嚟，你一直都俾查普拉佢呃緊啊！係。輪到個女人啦！係，我嚟啊！快喐啊！快啲跪低啊！手陀螺，你就係查普拉嘅媽媽啦，係咪啊？到底查普拉係咪你嘅親生仔啊？快喐啊！鬆聲！唔係，查普拉大人根本唔係我嘅親生仔，佢只係我喺戰場度執翻嚟嘅細路啫。你咁講係咪想證明查普拉其實唔係手陀螺？係。你咪講大話咧！佢的確唔係我嘅親生仔嚟。已經夠啦，媽媽。媽媽，你唔好再為咗我喺度講大話！查普拉，其實我一直以嚟都好驚，驚遲早有一日我真正嘅身份會俾人揭穿。
而家終於可以鬆翻一口氣。查普拉，咁講嘅話，即係你承認自己手陀螺嘅身份啦。冇錯係。佢認啦，佢認啦。點解隱瞞身份啊？身為奴隸就唔可以渴望有朝一日可以做貴族咩？呢場當然唔得啦！到底係邊個決定啊？我只係想擺脱貧苦生活，想有餐飽飯食下咁簡單啫，唔使俾人拳打腳踢，俾人當地底嚟，就係因為想擺脱呢種身份，所以先會咁。而家宣布裁判結果，布特伊將軍要被判監，而查普拉就要永遠放逐。查普拉，只不過查普拉嘅媽媽就要被判死刑先夠。太過分！我媽媽根本就冇做錯任何嘢。求下你，起碼都判媽媽同我一齊放逐啊！就算要放逐去沙漠都唔緊要噶。點啊？請你大發慈悲啊，祭司長！查普拉，已經夠啦，查普拉，你要生存落去。點生存？要我點生存落去啊？毫無自由。做奴隸嘅痛苦生活，要點生存？倒不如乾脆加重我嘅刑罰，等我可以同媽媽一齊去死。查普拉，阿姨，可惡！你哋兩個因為觸犯辱國之罪，所以被判死刑。好啦，開始行刑，推佢哋落去。走啊！查普拉，走啊！咩話？你想點啊？射死佢啊！我永遠都係媽媽你嘅親生仔，媽媽。查普拉，查普拉！
你好乖嘅。耶輸陀羅公主，你生咗個好健康嘅細路。同悉達多好似樣啊，一睇就知道好乖啦。讀幾多書都係一樣，我始終睇唔透，虛無縹緲，冇人會話我知。悉達多佢以王子嘅身份盡力拯救人民，不過就算係咁，佢仍然覺得好迷茫。佢發現生、老、病、死係必然。佢知道一個人無論幾努力，始終都要面對呢啲嘅過程。眾生平等，因為任何人都冇權可以豁免呢啲苦難。每個人喺出生嘅時候，要通過狹窄產道之苦，冇人例外。出生之後，要體會垂垂老邁之苦，仲有身患惡疾之苦。唔止係咁，人類始終都有一日要面對死亡之苦，完成整個人生嘅階段。過去、現在、未來。只要人生在世，無可避免，呢啲苦難都會至死相隨。所謂苦難並唔係指生理嘅痛苦，而係唔能夠隨心所欲嘅痛苦。正因為唔可以隨心所欲，所以人類往往都會刻意強求，結果最後陷入苦困。為咗要理解、接受同克服呢啲苦難，悉達多決定踏上呢條尋求唯一真理之道嘅旅途。我相信一定仲有我可以做到嘅嘢。好想拋開一切，追求真相。父王，我要離開呢度，希望你原諒我辜負咗你嘅期望，好對唔住。悉達多殿下，悉達多殿下，係你？悉達多殿下，求下你翻去啦！你要聽話。悉達多殿下，麻煩你將佢帶翻去，佢會好聽話嘅。殿下係咩意思啊？仲有麻煩你將我所有隨身物品帶翻去交俾母后，而且仲有，悉達多殿下，以後你有咩打算啊？麻煩你將啲頭髮交俾耶輸陀羅，等到參透真理之後，我一定會翻嚟嘅。
希望你會戥我開心，係咁我出發啦。隻馬就拜託你啦。國王陛下，係咩事？憍薩羅國軍隊已經越過咗羅西尼河。陛下召見我。帕達卡，我希望你做軍隊嘅指揮，帶兵迎戰。哼，呢層當然冇問題，不過我有一個條件。哦。條件就係我要做呢個國家嘅皇帝。咩話？梗係冇可能啦！唔俾我做皇帝，我就唔做指揮。你想睇住釋迦國俾人攻陷咩？釋迦國會唔會俾憍薩羅國或者其他國家攻陷，根本同我無關。啱唔啱啊？起誓啦！你就封我做釋迦國嘅新皇帝，聽唔聽到？我知道啦。大家要頂住，未俾憍薩羅國軍隊攻入釋迦國。大家齊攻入釋迦國啦！趁住敵人陷入混亂，引後衛攻過去。跟住帕達卡將軍啦！係啦，一步都唔好俾敵人攻入我哋嘅釋迦國。最新一任嘅皇帝係我帕達卡。戰火過後，就係呢一刻，悉達多佢第一次領悟到合掌禮拜。
取名悉達多，意思即係達成目標。直至到有一日，可以將眾生苦難全部視為自身苦難，咁樣就一定可以知道往後要面對嘅係咩，同埋應該點做。悉達多已經下定決心，為咗追尋自生之道嘅意義，展開咗旅程。時機尚早，距離成為佛陀，距離醒覺，仲有一段好長嘅日子。風になって Fly away あなたの元に行くから時